但係有好多後生嘅咧，即係啱出嚟做嘢啊，佢就會揀啦，佢要諗清楚究竟買唔買社保好咧？已經啊擺唔落嗰張台啊，食咗個腸粉先啦，不如呢個粉咧雖然有詬病，佢話擺啲韭黃落去、韭菜落去，好鬼大份嘅。我諗咧孤寒啲，淨係食佢夠飽。中秋節永慶坊呢度嘅主題顏色咧係紫色啊！好似呢啲花咁咧，全部都唔使紫色，又或者一啲紫色嘅燈冇乜人啦，譬如呢啲粵菜酒樓咁，其實都唔算係太貴。晚餐啊，各種都可以。如果你同你嘅朋友咧翻到嚟永慶坊遊玩，又想食翻啲相對好，我而家所在地方係如意坊地鐵站啊。今日係星期五嚟嘅，咁啊星期五咧，不過其實近期都係成日同老婆出去，好少自己拍攝影片啊。佢話多啲陪我出去食下喎，咁樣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應該可能會行翻去長壽路嗰邊有間新開嘅餐廳，想試下嘅。咁至於係咪到時再算啦。其實我哋都係好隨機嘅啫。就係而家已經好似進入咗呢個退休生活咁啊。其實唔係嘅。唉，講起一匹布咁長啦。出咗站再慢慢講。如意坊地鐵站6號線。咁呢個站咧係超大嘅，因為咧佢係第日係會做一個交換站嘅。咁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就話嗰個流化湖公園啊個門口嗰邊咧，咪整緊路，搞到烏煙瘴氣、亂七八糟嘅。其實嗰度咧就有條地鐵線會穿過呢度嚟到呢度嘅，咁已經差唔多整好㗎啦，快㗎啦。廣州嘅天氣總係令你措手不及，亦都係會有好多天有不測之風雲嘅，就好似依家咁啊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人咧係好需要保障嘅。咁所以咧亦都係需要退休。退休前嘅保障同埋想知道自己幾時退休，都係好緊要，好緊要啊！講到退休金咧，就多嘢講啦。因為話說今日朝頭早發生咗一件大事，就係我哋國家嘅退休年齡延遲計劃終於落地啦！退休延遲啊！咁我哋爸爸細個再早一代啊嚇，就叫做咩咧？佢哋都係有退休概念嘅，因為到年紀大冇辦法工作能力下降，咁你都要生活㗎，就叫養兒防老啊！即係生多幾個，咁後生嘅時候就湊啲小朋友到老啦，咁有6、7個咁起碼都可以養到老人家，係咪先？一人出少少，最初以前係咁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到我爸爸嗰一代咧，就出嚟做嘢啦嚇。做咗嘢之後咧，就有工作單位退休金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是話，你喺呢個公司做，基本上原則上你係唔會換㗎。又或者嗰一個集團裏邊，譬如話你係鐵路集團嘅，有可能鐵路1公司、2公司咁啦嚇，大體上都唔會換嘅。好啦，一到退休年齡啦，咁你就申請啦。我要退休啦，領導就批核咗，咁咧你就喺個公司嗰度領退休金每個月。咁公司如果係生意好嘅，係因為後尾改革啊嘛，生意好嘅，你可以領更多退休金俾其他人。舉個例子，譬如煙廠啊，就係一個好明顯嘅例子嚟嘅。因為煙廠通常都係當地政府直屬嘅全資擁有嘅。再到後嚟，我哋呢一代啦，咁咧就要退休係點咧？就要買社保。咁即是話咧，每個月攞一部分錢出嚟，咁員工咧就一部分，老闆攞一部分。一嚿錢擺落去一個由國家管理嘅基金嗰度，咁然之後咧，工資高買得多，工資低買得少，買得越長就到退休指定年齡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領取更多嘅退休金啦。嗱，大體上就係咁啦嚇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始終人口老化。年齡係越嚟越大喎。如果按當時嘅基數計咧，其實係入不敷出嘅。可能到我哋呢一代咧就冇錢㗎啦。咁有乜辦法咧？只能係往後推。
其實大概10多年之前咧，已經開始冇10多年嘅10年到啦，已經講咗一定係會延遲。咁嗱，我好清楚一件事情，大家要知道嘅就係喺呢個世界上任何嘅地方，但凡你收得人錢，然之後去搞退休，然之後你仲話再推遲咧，冇任何一個地方嘅人民係會喜歡㗎嚇。我可以保證唔係，我中國咁冇，不是，一定係唔中意嘅。咁而咧呢一個延遲退休咧，終於落到地啦。咁啊，今朝新聞發出嚟嘅，哇！大家討論得好激烈啊嚇。轉個鏡先啊，呢度係咩路啊？多寶路。哦，前邊就係生仔最好嘅醫院啊！真係神推鬼拱又嚟到呢度。呢個係第一個生仔，即係叫最慘我哋啊！兒科醫院係啊。又遲啲退休。又遲啲退休啦。退休金又少。又少啦。到時。唉。你仲諗住攞住份退休金去旅遊？冇可能。朝頭早去飲茶。好，咁啊繼續啱先個話題啊。咁究竟落實成點咧？邊個起邊個休咧？我講我同我老婆 case 啊。我咧其實好早放風，國家放風話要對呢個進行改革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已經知道我係會至少65歲先退休㗎啦。即係太多細則我唔喺度講啊，香港觀眾聽唔明㗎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當時嘅方案咧，仲要係喺7、8年以後出生嘅人啊，就65歲退休，然之後仲會再延遲。當時我計過我自己，如果用嗰個方案咧，2047點解？所以其實有觀眾咧，喺影片度聽過我成日講2047係究竟咩回事？香港回歸50年，唔係，係我退休嗰年。但係今日出咗方案之後咧，我竟然變成2046就可以退休啦！呢個方案而家已經係定咗落嚟，唔會改嘅。2045我退休，65歲，由原先嘅65歲冇變化，都係65歲。咁呢個都算係起啦，唔知算唔算係起嘅真係。但係有一個事情咧就休啦，我 case 啊，咁我哋以往咧都係買夠15年咧嘅社保咧就可以到法定年齡就領取每個月領取退休金嘅。咁而家改咗，我20年先夠，即是話咧，至少我每個月我仲要再買多喺原來嘅基礎上再買多5年。咁假設我而家已經係買夠15年，假設我每個月仲要俾多1500蚊至少俾多5年，我先至有領一份退休金。咁冇辦法㗎啦嚇，因為已經係跳咗入個坑路。你話而家我唔玩啦，唔得㗎啦，唔好意思。因為咧，如果到而家 moment 我唔玩啦，我唔玩呢個遊戲啦。你可以㗎，好自由㗎。不過你一申請，因為佢分個人帳戶同埋公司帳戶㗎。公司帳戶啲全部收走晒，歸國家㗎啦。個人帳戶俾翻你，計翻利息俾你。咁係好蠢㗎嚇。有咩情況會發生呢一種咧？就係移民。退休前移民就會發生呢種情況，因為你已經冇中國國籍㗎啦嘛，你仲點樣領退休金咧？係咪？咁如果真係移民佢啊，所以好少會有呢種情況發生。但係咧，反而我老婆就慘啲，因為女性咧嘅退休年齡係比男性要低嘅。佢原先50歲，而家變成53，佢53。咁咧，而佢亦都係要再買喺原來基礎上再買多2年嘅社保。佢係50，而家變成53。我係65，冇變化。咁我仲要再買多5年，5年計落都成10萬銀㗎啦，起碼10萬銀。佢咧大話起碼要1000蚊退休金佢就得㗎喎。嗰個已經係另外一個故仔嚟㗎啦。有幾多退休金已經係另外一個故仔嚟嘅。呢啲我先頭所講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已經定咗。我攞把口係解釋到俾香港觀眾聽，因為你所有術語你係唔會明白㗎。但我用我嘅口述方式，因為我始終係一個會計，我做咗咁多年，我係可以講到好專業。你一個詞都聽唔明㗎。冇，而家就變成咁啦。65再交多5年社保，53延遲3年，再交多2年社保，係啊，真係陰公。咁導致嘅結果係乜嘢咧？好似我哋呢啲交咗咁多年嘅，你冇得揀㗎啦，你只能繼續跟住佢個遊戲玩㗎咋。但係有好多後生嘅咧，即係啱出嚟做嘢啊，佢就會揀啦。
佢要諗清楚究竟買唔買社保好咧？話説咧，國家有規定㗎，除非你入咗好正規、好正規嘅咩中國電信啊、中國移動啊，即係嗰啲大型企業，如果但凡細少少咧，其實咧有個法律罅走啊，你可以同佢傾。喂，老細，我唔買社保，尤其越細嘅公司越係啊，大公司就唔得嘅。你咪同佢傾啦，老細，我唔買啊，你俾埋嗰筆錢我，咁都有啲老細係願意啊嚇。咁佢咪要走呢啲法律罅咯，唔買咯，橫掂都係啦。我都知道呢樣嘢係會改革㗎啦，唔係今日先知嘅。即係至於究竟改成點，因為國家要考慮好多因素，究竟會唔會太辣，搞到因為唔可能話今年改完，聽日又改，後年再改啊！除非反應好大嘅，會唔會太辣，搞到冇人玩咁樣？即係好似早幾年咧嗰啲香港樓市咁出辣椒，嗰啲樓市就全部都冇晒成交，諸如此類嘅東西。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即係我又係嗰句，我係一個專業人士，我知道點樣計呢個退休金㗎嚇。咁但係咧，複雜嗰個程度咧，係講完我都唔知自己講咗啲乜嗰種咯。即係你話靜落心嚟攞支筆攞張紙咁，我係寫得出嚟點樣計嘅。即係仲會有好多專業嘅詞語，包括我以前咧因為公司係會有好多實習生帶我跟住我㗎，我都係唔會咁教呢一科俾佢哋嘅。第一冇用有咩用啫？第二太複雜啦，佢哋理解唔到嘅。即使佢哋已經讀咗3年書，咁鏡頭前嘅觀眾、屏幕前嘅觀眾更加唔好嘗試去知道點樣計。不過就係用香港福慧人話嘅人講，我淨係夠膽講呢一句嘅啫，龍門任搬我只能講到呢一度啦。個意思就係龍門任搬係退休金嗰部分。即係至於你話幾時退休都係寫咗法律嘅，講到明係咁多就咁多，佢唔會隨隨便便我明年又再改過先就冇嘅。但係退休金咧就係可以好靈活㗎啦，每一個數據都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做法，只係公平嘅就係同我一樣咁樣年齡嘅人，咁樣買咁嘅錢嘅人係同一樣嘅錢嘅啫。咁但係因為每個人咧壽命都唔同㗎嘛，所以咧冇辦法係公平，亦都冇辦法一刀切嘅。不過就點都好啊！今日喺好多社交媒體上面睇講笑佢話男性其實都唔使太緊張啦，因為咧根據殯儀館嘅資料得知咧，平均男性死亡年齡係62歲，你都未退休，怕咩啫？幾無奈啊！不過呢個數據係咪真實咧，我就唔知啦。即係大家攞啖笑啦。不過咧好老實講，延遲退休咧，其實我哋一早係已經有共識㗎啦。我亦都睇過外國究竟係個譬如歐盟咁嘅國家幾多歲退休咧？咁65至67啦，意大利67，西班牙65嗰啲，反而咧就係一個馬來西亞唔知點解50歲就可以退休啦嚇。當然啦，每個國家理解嘅退休係唔同嘅。有啲國家可能根本或者地區根本唔存在呢個概念諸如此類啦嚇。譬如香港根本就強積金都係近呢10幾年先至出現嘅東西。我2045年咧，仲可唔可以好似而家嗰啲65歲、70歲嗰啲叔叔咁樣喺條街度好開心咁同啲朋友，即係大家喺影片見到嗰啲咧，同啲老友飲茶我真係唔知仲要咁喎，我老婆就幾多53我60幾年我爭，真係爭得遠不過咧用退休呢兩個字嚟形容咧就唔係好啱嘅。如果你想退休，聽日我都可以退休㗎，後日又唔退休翻都得嘅啫。嗰啲叫失業，係領取退休金我就65，佢就53。咁咧換言之，53咧都仲要繼續做嘅咁後生係嘛？不過其實事實上都係嘅。我哋以前我出嚟做嘢咁多年咧，尤其我一行做會計咧，係有好多姐姐咧，啲前輩我而家隨便都可以數到3個出嚟，係過咗退休年齡咧，繼續工作嘅。咁佢係有一套好完善嘅法律去保障佢哋啦，同埋收取佢哋嘅稅收啦，分清楚佢哋嘅收入，唔係混為一談咁去計稅咯。因為數據詞語太過專業，我就唔喺度講啦嚇。
咩都唔好諗，最緊要開心食。我哋而家去揾好嘢食，去食咩好啊？我哋去飲茶，好去飲茶，係都唔好理佢啦嚇，65啊65啦，係嘛？翻嚟多寶路喎，呢度附近有咩地方飲茶咧？啊唔緊要，繼續往前行咧就係我哋經常去嘅彩點啊！我哋不如去彩點飲茶，唔好食咁貴嘅，又話要交社保啦，係嘛？食啲平啲嘅啦又要。咁啊前邊仲有一間食雲吞麵嘅幾好嘅，不過貴咯，唔好啦嚇。哇！去旅行，我哋去，但係冇團去廈門嘅喎。啊，泉州。哦，普陀山。動車4天，1899喎都要。咁睇嚟我哋上次都唔貴喎。不過佢4天包埋住，仲要純玩團嘅。我哋上次幾錢啊？其實唔係好貴，其實真係唔係好貴。上次我哋梗係我哋又唔識，我哋真係走馬觀花行過望嘅咋。有好多觀眾話嗰樣你又唔食，嗰樣又唔食。不過趕住翻嚟，我梗係唔食嘅啦，傻嘅唔通係嘛？個女留喺屋企咩？望睇下咩樣，探個路啊，下次再去啊。咁啊，去彩點食啊嚇，係嘛？前邊，餃子前邊嗰間咪有咯，係嘛？同埋咧，其實我哋80年出世呢一代咧，已經係好懂得生活㗎啦，唔係懂得優雅的生活啦，係點樣知慳識儉，使得咁嘅錢又要食翻咁嘅質素，唔好買貴嘢啊！就係我哋呢一代，所以好多觀眾話你買咁平街，大佬啊，以前即係細個都唔係話好有錢，咁。培養成啲習慣就係咁噶，包括到自己後來出嚟讀書啊、做嘢啊、成家立業啊，都係慳住過嚟嘅啫嘛，係咪？所以食完飯要打包，梗係啱噶啦，係都好知慳識儉啊，係啊，該使使，唔該使就唔使啦。以前咧2000年嗰陣啊，即係真係廣州，其實全國國家都係環境好差，下江潮啊，即係改革啊嘛，咁啊出現好多呢啲平價啊，唔好影住啦，出唔到街。啲大地啊、平價嗰啲鋪頭啊，咁都係咁捱過嚟㗎啦，係嘛？冇嘢嘅啊，快啲去彩點冇位嘅嚇，係啊，尤其而家啲人又再慳啲嚟食啦，係咪？咗啦，話咁快就到就係呢個彩點，係我哋都食咗好多年。我呢個頻道咧開始拍攝咧，就已經喺度食嘅一個點心啊嚇，餐廳啊、茶樓啦，就喺呢度上去嘅。我諗大家如果一路有睇我哋頻道咧，都唔係第一次見我嚟呢度，我已經數唔到第幾次嘅，因為咧佢嘅好處就係平。就真係好平咗嚟啦！而家揀緊位嘅，唔算話好少人，但係咧就好多選擇啦。嗱，呢度又有係咪？快就點好餐啊！彩點寶華店，葱花雞蛋腸粉嚟㗎，大點。然之後鳳爪個女中意食頂點，梅菜肉餅飯頂點。又炒米飯，哇！好飽喎呢個，咁係3個人嘅。你要打包翻去俾佢㗎。仲有個女嗰份㗎嘛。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好多嘢食嘅，炒牛河32啊，呢啲都唔算係平啊，因為呢啲應該係冇特價嘅。最平咧就係啲點心，好似呢個頂點24蚊，即係個鳳爪咧打完切咧11蚊幾，因為半價都唔止4.8。咁如果半價12蚊啊嘛，咁咪計翻咪11蚊幾咯。咁啊最貴嗰款啊已經講緊我哋點嘅，佢哋唔係話揀1、2款特價氹下你高興啊，高興完就埋單嗰陣係一樣嘅，唔係嘅。同樣咧都係有好多選擇。唔知你話係咪預製嘅咁啊？肯定係會有不少係預製啊，咁啊點做得咁平啊？但係嗱，跟住我哋食咧，我又講過好多次啦。大家睇下呢一個選擇有幾多個可能係預製嘅咧？腸粉預製嘅機會好微，同埋我食過呢度唔係預製嘅啊。鳳爪就大多數都係預製嘅啦，大多數有冇現場炸㗎？梅菜肉餅飯個飯冇理由預製㗎係嘛？
炒米粉更加唔使預製啦，傻嘅咩？個粉係預先製好嘅，唔係而家先整粉。啊，蝦餃黃就係預製多嘅，因為嗰啲現整嘅冇咁嘅價錢啊嘛。鍋貼餃唔預製我冇乜所謂嘅嚇，而且咧預製機會唔大，因為佢裏邊嗰啲鍋貼咧係有韭菜嘅，所以唔會預製得好緊要。仲有諗過食粥就唔預製嘅，不過真係又腸粉又粥又飯又米粉，佢實在多，所以冇叫。退休啊，晚食。係啊，唔好講呢個話題啦。一講延遲退休，大家嘅心情咁啊，喺全世界都係咁啊。有邊個心情會好嘅？講延遲退休，我諗冇咯，係嘛？如果係開心㗎，都唔使諗喎，真係諗咗好多年㗎啦。呢個已經即係喺每一個時期都係究竟諗緊咩時期、咩時候推出咧？各種嘅咁經濟唔好，經濟好，因為始終冇人會中意㗎嘛。講到底就係喺80後推出。係啦，其實就80年前後嗰啲人嘅陰公啲，係啊，差唔多。直情係啊！因為好似同我一齊做現時講文英咁，文英帶我哋一圈，即係12年，佢已經退休咗，佢50歲就退休嘅，即係嗰個時間幾開心。買樓又平，咩都平，即係機會又多。60年代尾、70年代未夠嗰一班人。係啊，跟住你就算你落崗都冇問題啊，你好多機遇啊。咁啱落崗潮嘅時候，又係佢哋最有勞動嘅時候，包括文英其實都係下崗嘅，我先識到佢，佢就走咗嚟我哋嗰啲私人老闆公司度做。至於我哋呢啲咧，由第一日出嚟做嘢已經係私人老闆公司嘅，就唔存在話咩落唔落崗，因為已經係簽合同。下崗嘅意思就係原先你諗住喺嗰度做一世嘅，突然間有一日因為要改革，嗰間公司冇咗。唔做啦，或者炒咗呢啲人，咁啊賠一筆錢俾你。個文英就屬於嗰一代，即係比較後生嘅。第一代下崗咧就我姑丈嗰啲，因為平時個崗位又唔係話冇咗你唔得啦，但係又做咗咁多年啦，但永遠都係呢個崗位喺度，社會又冇乜競爭力啦。嗰啲係啊，我姑丈屋企攤樓咗好耐。一個送上嚟就係炒米粉啦，份量肯定係夠啊，其他就難以保證啊，肯定係預先炒定㗎，係一啲葱咧都咁樣㗎啦，但係咁喎，你估下幾錢？打埋折9蚊多啲，可能8蚊幾9蚊咯，咁啊食個飽肚就得㗎啦。但係就似乎炒麵會好啲啊，係咯，炒麵好啲，呢個一般啲啊，你睇下呢個嗱唔好我要咁啊係啊，但係你諗下9蚊，樣樣試下咧，樣試下咧，下次叫翻炒麵啊都係，因為炒麵可能多人叫，可能係。流轉得快嗱，呢個人少得叫咧，流轉就唔快咧，咁啊冇咁靚。試下佢嗰啲韭菜揀晒出嚟，葱定韭菜？韭菜。可以實有啲細。冇問題啊，就肯定係炒定嘅，佢哋唔應該落啲韭菜，佢只要擺咁耐就，下次要炒麵。其實唔難食啊，幾好食啲咪仲呢種咧好幼嘅米粉嚟嘅，我好中意食呢種米粉。係咪應該叫河源米粉咧嚇？有蛋絲，蛋絲就似唔係擺咗好耐嘅，就係唯獨係啲韭菜似乎係擺咗好耐一段時間咯，但係又唔會話好油嗰種感覺咯，可以。佢應該係翻熱嗰時咯。但係呢啲嘢咧，好容易變黃啊！呢啲青嘅一陣就黃啦，要逐條揀翻出嚟。廣州人飲淡冇所謂。即係點講咧？你要睇價錢。係啦。你要收咩價錢？都係。如果佢收28嘅咁，我叫經理過嚟嘅。咁你唔係啊？你要收到好貴。已經擺唔落個張台啊！食咗個腸粉先啦，不如呢個粉咧，雖然有詬病，佢話擺啲韭黃落去、韭菜落去，好鬼大份嘅。我諗咧，孤寒啲，淨係食佢夠飽嘅，真係。不過3個人就唔夠，2個人啊，真係都可以嘅。食個雞蛋腸粉咧，佢咁樣分開上嘅，同埋切得好齊整嘅，同埋嗱有落葱咧，同埋雞蛋腸粉你唔需要擔心佢係咪預製嘅，傻嘅咩？雞蛋腸粉仲預製。我要快手啲食咗呢個先嚇，因為煎餃又嚟啦。我都未試過食嘢食到擺唔落，試過喺香港，又係做得咁滯，呢就叫風味嘅，正常啦個腸粉飽肚嘅，
咁如果唔食腸粉咧，啱先落咗單我哋先睇到後邊嗰個叔叔阿姨咧，嗰個雙皮奶上邊仲有紅豆，好大碗嘅。即係你話好唔好食得過順德嗰啲，肯定好食唔過㗎啦，唔使問。不過咧份量夠啊嘛，一分錢一分貨喎，啊咩啊？幾好喎呢個整得，係接近銀記嗰種啊，所以點解成日話喺廣州食腸粉以及豉油雞咧，其實唔會太差喎。話咧喺廣州或者大灣區食腸粉同埋白切雞，尤其廣州啦嚇，就唔會差得去邊就咁解嘅。哇，超多嘢食！你食過腸粉，我食過蝦餃，4粒喎佢又有13蚊。我哋次次嚟都食蝦餃，嗰啲蝦餃咧喺呢個價位啊，我認為咧做得最好㗎啦嚇。即係該有嘅問題都係會有，但係大家要考慮埋價位咯。係我哋上次去菜蘭嘅3倍，係菜蘭喺呢度嘅3倍。咁啊，你咁計啦嚇，13蚊，邊使13啊？13咩？我26原價咁啊，打完折啦10幾啦，就係咁啦。正常該有嘅問題都係有，但係諗到價錢就唔好講咁多咯，定38咯。蝦又有蝦味，就芹菜咯。呢1.6唔係太中意。係啊，又話爆汁又話咁，你即係咁啊！你又要有咁嘅咩？係啊，碌明碌明酒家嗰度真係，即係你用鹹菜嘅價錢啊，食得出燒鵝嘅味道係唔可能嘅，係咪先？咁啊，鹹菜咧最多咧就食得到翻嗰個咩啊菜心嘅味，咁啊已經好叻㗎啦，係咪？呢個都幾好，即係個人先買個煎餃啊，幾個大隻6隻喎，都有。我哋喺廣州食過咁多間餃咧，煎餃有我淨係講4隻嘅啫嘛，性價比最高就係呢度。第一佢做得唔差㗎，第二咧6隻就係咁啊，講完啦。特點收幾錢啊？佢而家睇緊收幾錢？21蚊。21係原價。係啦，咁啊即係10蚊咯。10蚊咯，係啊，你當10蚊咯，係啊。咁你10蚊半啊嘛，咁你4.8係大概10蚊左右咯。都脆個皮，唔會話好硬啊，好似擺咗1個星期啊嗰種咁。流轉得快得佢。該有沙葛啊，嗰啲肉又唔會黐埋一嚿啊，又唔會太油嘅 ，OK 㗎。後就到呢個啦，呢個係一個蒸飯嚟嘅，梅菜肉餅蒸飯。咁啊上嚟嘅時候咧就灑咗少少豉油咯，咁啊同老婆贏一半。如果咧又係要慳皮啲嘅咧，就淨係叫個飯，咁啊已經好飽啦。咁同埋咧佢仲有2條菜啊，嗱俾我夾咗過嚟呢度嘅啫啊，仲有1條菜嘅。佢其實咧份量好鬼脆。得唔得？點心咧就唔係以幾精緻而出名嘅，而係咧首先第一坐得幾舒服，冷氣夠；第二咧就係平，分量夠大咁樣咯。該有嘅都有，就唔係話好多花巧嘢啊咁樣。而且咧佢冇花巧得嚟咧，就唔會話特價得嗰2款嘅啫，又話分邊日。唔諗啊，直接就係、有啲係得3隻啊，係啊，呢度要捉6隻，係啊，佢平得人仲要少嘅咋，係啊，就唯獨就係有詬病嘅就係嗰個咯，嗰個落咗韭菜，同埋我哋揀咗張細張咗啲嘅台咯，不過細張嗰台係我哋嘅問題嚟嘅。打埋單，原價144蚊，最尾打完折差11蚊，根本食唔晒。呢個餃子夾硬逼佢食咗1隻，個蝦餃又係夾硬，點都要食1隻㗎，一人1隻啦。咁啊鳳爪個女又話中意食，就留翻俾佢啊。係啊，個腸粉食晒咯，抵食呢度。都唔係咧，都唔會有咁多街坊嚟食啦。仲有啊，呢度好得意啊，既會有本地嘅街坊啦，亦都會有遊客，有後生仔，亦都有叔叔阿姨，幾好㗎！即係大家有機會過嚟試下。頭上嚟之前咧，個老婆仲話：冇咁多人㗎啦，大把位嘅，你哋睇又要等位，真係厲害咯！今日唔係今日係星期5，但係聽日仲要翻工嘅，一樣咁多人。
呢度新開㗎，誒下次可以試下呢個啦。寶華唔係啊，而家落飯有呢個係。呢個係新開嘅，食飯嘅。而家落成日推薦呢個茶樓咧，就因為佢真係好近上下九嘅。因為正前方一直行就係上下九，呢度仲開間都城。可以嘅如果食碟頭飯嘅。海點呢度咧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係最即係嗰個客源嘅結構係最多元化嘅，因為近遊客區又有遊客啦。因為佢喺社交媒體係好紅㗎，成日咧我哋有早幾集我都講過講笑話咩咧，話有啲人咧佢為咗經營自己嘅社交媒體咧，佢係會特登寫一啲反話令到人哋評論，譬如話我下次也不去廣州了，又或者我下次也不去白天鵝了。然之後咧就寫200元只吃了這麼一點點東西，咁類似呢啲 title 啦嚇，咁佢下邊咧就好多人去講佢話唔啱啊，呢樣嗰樣嘅。我哋咧就好中意喺下邊評論係笑佢，笑嗰人點樣笑咧？我話你去彩點400蚊食到你入醫院急症室。係真係得㗎嚇，咁呢度咧同我哋之前點點心思喺大南路嗰度差唔多，但係唔係大南路喺南關戲院嗰度差唔多，但係嗰度咧環境係冇呢度好，同埋嗰度咧打特價嘅時段咧就會複雜啲嚇，呢度咧就唔理嘅，總之就點心全部都係同一個價錢。唔使你話又計下又呢樣嗰樣。不過講翻轉頭，如果講到近熱門旅遊點咧，事實上北京路咧就比上下九要熱門得多，咁所以咧就大家翻到嚟就識得選擇啦嚇。點點心思冇坐得咁好，都平，但係咧嗰邊又多啲玩嗰啲嘢玩北京路啊嘛，天字碼頭啊嘛。咁至於呢度咧上下九咧就情懷多啲，咁去永慶坊都得嘅。我哋而家就去永慶坊啦，由正前方過去上下九應該都唔使多講啦。咁喺呢度往右轉咧就係永慶坊。早幾日咧我哋咪嚟到對面，落雨咪唔行嘅。大家翻到嚟上下九呢邊咧，即係我真係講過好多次。你話去上下九咁咪嚟到，梗係去下，其實真係冇乜值得行嘅，即係全部都變晒嗰啲賣翻版貨，我都唔怕講賣嘅。第一兩間唯獨一兩間係嗰啲周大福啊，嗰啲六福啊嗰啲咯，其他全部都係嗰啲，唉〜唔識講啦嚇，咁但係咧，如果翻到嚟咧，過去永慶坊行下，反而係仲有好多嘢睇嘅。好似啲鋪頭咁啊，賣茶葉嘅，嗰啲杯幾有特色。喺呢度咧就可以入去永慶坊，哇！嗰度噴晒煙，咁應該係降溫嗰啲嘢嚟嘅。咁啊，又或者係飲下涼茶啦。呢個涼茶咧唔係話好苦啊，都好飲得過嘅。咧仲有咖啡賣啦，芝士嗰個係賣香薰，係啊。嗰啲香薰店好似咖啡店咁，再嚟入到嚟，今日唔算多人喎，因為可能因為差唔多到過節啊，所以有好多鋪頭咧準備搞活動中吧。嚟永慶坊咧仲有樣嘢睇啊，大疆可以睇到好多攝影器材，包括我而家呢個咧就唔係喺度買嘅嚇，都係大疆嘅攝影機。有好多觀眾問我嘅，咁啊嗱，而家就帶大家睇下啦。咁佢哋呢度咧分咗幾種嘅，嗱有啲好似呢啲咧，呢啲咧就係夾手機嘅。呢個 Osmo Mobile 6代啊，幾大嚿？又或者呢個係無人機，呢個係 Mini 4 Pro， 最平嘅版本4788，有4K 60幀嘅，同埋唔夠250克咧，就用緊呢個啦。而家賣緊係3499全能套裝4500蚊。阿靚仔試緊新嗰款無人機啊！我哋呢都係入去睇下。我呢部咧喺佛山買㗎，佛山嶺南天地買嘅。咁啱去到有貨，嗰陣我買完之後咧就好長一段時間都冇貨。今年中秋節永慶坊呢度嘅主題顏色咧係紫色啊，
好似呢啲花咁咧，全部用晒紫色，又或者一啲紫色嘅燈籠。好多人咧嚟到呢度，其中一個影相打卡點。因為未到過節咧，今日其實都算多人㗎啦。我覺得除咗影相啊、打下卡之外咧，仲有好多餐廳啊。前邊有啲好有特色嘅菜啊，廣東菜啊、西餐啊，各種都有嘅。日式料理又有嘅。咁喺度咧，一方面又可以睇下好似面前呢啲西關嘅舊屋啦，佢就係攞呢啲舊屋嚟改造嘅，絕大部分都係㗎。咁佢將裏邊嗰啲結構做翻好，佢唔好有危險啊，唔好話冧啦。咁成間屋改造過，好似面前呢個咁樣。呢個係亞麻手作開咗喺呢度啊。呢個幾好啊！上次食過，不過貴咯，係超貴嘅真係。喺呢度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展覽啊，中國原型展，即係嗰啲藝術品啊，嗰啲陶瓷公仔啊咁咯。做到9月22號，呢度吉祥坊1號，呢度就係吉祥坊1號。買完一杯亞麻手作嘅手打果茶之後咧，咁啊坐住喺度飲啦。呢邊嚟睇下一啲展覽啊，前邊又有麥當勞啊，呢邊又有坐船啊。你想食個雲吞麵又有啦，喺嗰度。越多咖啡店，呢度又有一間有趣人類。通常咧啲咖啡店咧都唔平嘅，但係又坐得舒服咯。咁喺裏邊飲一杯18蚊俾呢個。做乜嘢啫？你又話應承我可以。一咁特別嘅麥當勞啦，幾得意個麥當勞。會有一啲souvenir賣啦，啲小禮品啦，15蚊。咁但係咧永慶坊啱啱出現嘅時候咧，會有更多嗰啲souvenir賣嘅，即係好有特色呢啲咧，譬如好似鏡頭正前方呢啲嘅，醒獅啊咁咯。有一次咧，我仲見到現場喺度整燈籠啊，咁啊但係今年就見唔到咯。即係畫下啲字畫像啦，賣下啲檸檬茶飲下，呢個係甜品站，超甜嗰種嘅。哇！港九餐室嘅甜品站啊，佢哋啲嘢咧係好飲啊，但係太甜嘅，佢哋就係出名要甜嘅。仲有順德菜啦，呢個喺度開咗好多年㗎啦。有慶坊就開始嘅時候咧，就已經有佢哋。當然就唔會話太平㗎啦嚇，但係就肯定係坐得舒服啲㗎啦嚇。想坐得舒服啲，咁咪揀呢個咯，鳳小廚。大話都有幾個月未嚟過啦，感覺上好似冇之前咁熱鬧喎。嗱，比佢之前咁樣嚟到呢個酒吧咧，好多人係要坐晒出嚟嘅。又或者一個椰子雞咧，之前經過見到咧都係敷晒嘅，今日咧仲見到有吉位喎。又或者係再前面少少嘅東湖酒樓都係啊，今日睇上去都仲算可以。咁有一個可能係咁嘅，眾所周知啊，呢條影片咧喺8月15之前拍嘅，咁但係因為排片嘅原因咧，8月15之後先播嘅。咁會唔會係因為差唔多過節，好多人咧等翻過節先至過嚟同屋企人食餐好嘅啦，所以咧冇乜人啦。譬如啲粵菜酒樓咁，其實都唔算係太貴。晚餐啊各種都可以。如果你同你嘅朋友咧翻到嚟永慶坊遊玩，又想食翻啲相對坐得舒服啲、地道啲嘅粵菜咧，就首推呢個東湖酒樓。咁如果係講到話飲茶咧，仲平啲，朝頭早好抵嘅，可以睇下遊船啦。不過客人並不太多。前邊咧仲有粵劇博物館，今日唔係星期一，佢哋粵劇博物館咧而家延長咗開放時間，係一路到夜晚9點半嘅，咁其實係可以入去參觀。
咧就係粵劇博物館啦。咁佢咧喺佢嘅社交媒體嗰度係會講平時有咩活動嘅。咁大家唔知道喎，咁啊嚟到呢度你先至知道哦，原來係想睇有咩活動咧。其實你可以揀翻時間啊。譬如話今日係9月13號，咁今晚如果而家入去睇咧，係仲會有呢一個嘅1930呢一個。咁我幾乎每日都有㗎啦，亦都唔需要擔心話冇預約入唔入都得。第一佢係免費嘅，但係星期一閉館。會唔會入到去又話 full 晒咧？其實唔會，放心啦。同埋即使你哋揸海外護照啊、回鄉證啊，都係可以正常入得到去，乜嘢問題都冇。咧就可以一路出翻去外邊恩寧路㗎啦，咁咧兜兜轉轉咧就可以行翻過地鐵站，好方便。呢個出口會方便啲，又或者如果你想去多寶路嘅話，呢度都唔會太遠㗎咯。呢度仲會有活動㗎，上邊擺晒啲燈籠。今年嘅燈籠咧主題就係紫色嘅，全部都係紫色嘅燈。咧就係遊客其中一個打卡位影相嘅，真係時間都冇咁啱經過，你喺門口影幾張相都總會有時間㗎。保安哥哥呢度啦，隔離就係賣檸檬茶呢度咧，一掃埋攞個鏡頭，幾鬼靚。又開咗間新嘅，呢個係飲酒定係飲咖啡咧？椰子菠蘿奶撻嗱，呢個就係永慶坊嘅魅力啦，即係佢有舊嘅，亦都有新嘅。新啊，好似呢啲咁啦，究竟係飲酒定咖啡我都唔知。咧就係嗰啲舊屋啊，爛溶溶，但係裏邊又有人住喎。咁買啲牛雜啊、雙皮奶啊，或者雪糕啊咁咯。又或者呢度咁樣又有朵花，呢度又可以入去啊。但係先頭嗰個路口會靚啲嘅，呢度冇咁靚嘅，因為嗰度直接入去就係嗰個廣場嗰度嘅鄉愁廣場啊，應該叫做。或者買個雪糕食啦。哇！呢個睇上去好吸引㗎，不過貴啲，25蚊一個嘅。而家有一間好傳統嘅士多咯，係啊，好混合得好犀利嘅 fusion 得好犀利嘅永芳係。跟住突然間又係食雪糕，仲要係咖啡溝雪糕咁嘅。再嚟嘅突然間咧又變咗係食牛雜嘅啦，係啊。交通路線其實都幾方便啦，喺我哋後邊過去咧就係我哋啱出嚟嗰個地鐵站咧，嗰個叫咩？嗰個叫做如意坊地鐵站。喺我右邊過去呢度就過去黃沙地鐵站，然之後喺呢邊一直行咧就係長壽路地鐵站。每個地鐵站咧距離都差唔多，唔會話特別遠或者特別近，咁啊睇你點喜歡啦。咁啊，我推薦行翻長壽路地鐵站會好啲嘅，因為車比較少，都係人行路居多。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嚇，咁最緊要開心就係咁啦。好似 TVB 劇集所講做人最緊要開心，咁就得㗎啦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